Before we begin part 2 of this episode, we'd like to let you know that the video files for the second half were unfortunately corrupted. We have replaced them with clips from the Hong Kong Art Toy Story exhibition. Hope you still enjoy this episode. 好啦，咁你當然你講咗你老闆勤力過你啦，唔使重複都得嘅。插多一次。差多一次 OK， 咁喺嗰個過程其實應該講 Big Boy Toys 入邊嘅所有公仔大部分都係你處理嘅，定係全部？應該話疫情後就開始揾唔同嘅 artist 去做叫做 crossover 又好，或者有啲直情係我冇參與嘅，就係譬如公司因為有啲 license 喺手啊嘛，有忍者龜啦，而家暫時忍者龜先啦，咁有呢個忍者龜 license 喺手呢，同埋忍者龜 Ninja Turtles 個 license 係比較寬鬆啲啊，批得，所以佢就會即係公司就會不如試下橫掂喺度咯。咁不如試下揾唔同 artist 去做下啲 crossover，即係俾個 license 佢玩咁樣啦。咁所以就公司會開始多啲揾唔同嘅 artist 去做咯。咁我自己嗰邊就開始揾啲唔同嘅 artist 去玩 crossover 咯。咁就開始做，咁但係我同時又要做 license 嘢咯，係啦，包晒啦都叫。即係同一時間處理2、3邊嘢咯。哇！其實咁樣聽上嚟都真係好辛苦下咧。係㗎，仲要有時啲剪嘢要畫畫喎。係啊，你所有嘅包裝啊，啲全部都係你處理嘅。係啊，全部我。所有嘅宣傳海報啊，相啊、影相啊、執相啊，都係你。係啊。你哋跟住啲香港人癲㗎。跟住直情擺展個價錢牌啊，都係我嘅。對。跟住紙袋啊，以前有紙袋啊，仲要撈係乜都係我㗎啦。咁其實你哋因為都係老細咪就係見我，既然你都自己整到啦，個使乜錢？幾抵啊！呢個人工俾到。唔係我即係講，其實你哋因為得兩位朋友嘛，主要得2個係咯。咁其實你哋會好似會提前準備好多明年嘅嘢啊，定係每個月都係？唔係喎，我哋呢就衰在就唔係講公司壞話，不過我哋大家都太忙，我哋好難遇到啲時間，即係我哋好多嘢想做，就突然間喂，不如做呢樣咯，跟住就做緊呢樣，咁不如做呢樣，即係成日好多嘢想玩，咁呢就變相到我哋啲貨呢，就成日都係要臨尾先出到貨嘅，即係 plan 唔到完嘅，我哋係暫時即有好處有唔好處，可能就係因為咁樣我哋做到咁耐，即係覺得係。反而 plan 咗係，有時你 plan 咗呢好得意嘅，你覺得呢樣係啦，你覺得呢隻一定賣到嘅喎，咁樣，但係佢又賣唔到嘅喎。所以而家目前就係好似好憑感覺。OK，係啦，呢個可以即係會睇短期咯，而家唔敢睇長線咯。即係覺得我嚟緊可能下2個月後，即係譬如而家我當而家11月。可能1月有個展喎，或者12月有個展啦，我就而家先開始諗，整一隻咩色係貨依個展啱用嘅，會諗到時係咩人買嘅，咁樣先會去做一個新嘅顏色出嚟咯。咁短時間都趕得切，反應到開咁快2個月咯，你當2個月，所以咪今次嚟馬來西亞嗰隻閃粉嗰隻水獸呢。我老細尋晚11點幾喺皇崗嗰度過關攞㗎，即係喺香港同大陸過關嗰度，佢特登揸車過去攞嗰紮貨，之後交俾你，交俾我，跟住今朝飛過嚟㗎。我都係尋晚先睇到，真係新鮮嘅。尋晚先睇到嗰張相啫。係啦，我先睇，喂，有新嘢喎。我哋係肯定有貨同埋啲貨冇問題先 po 出嚟。哦。之後你都睇咗啲貨，所以佢攞到時候，佢都自己要 QC 一輪。佢攞之前其實間廠一路影啲相，影晒啲相。我哋一有啲咩問題，因為嗰間廠都合作咗好耐，佢哋都知我哋要求。咁所以佢哋趕你哋嘅嘢都趕到幾辛苦下。
哇！但係佢哋都好勁，慣咗佢哋仲有其他嘢講。仲有其他嘢講啊？係啊，所以咁都佢哋仲勤力啊！係啊，佢哋仲勤力，所以係啊，好多時都係咁樣新鮮滾熱辣。新鮮出爐。咁所以有時啲嘢控制唔到，就係突然間個船期遲咗，或者突然間扣關，咁就要變咗 pre-order 咯。即係有時我哋可能係預有啲嘢係依個展覽賣嘅，但係所以有時啲成日做得咁慢咯，即係唔好意思。但係跑展都係你哋兩位係啦，所以就另外仲有一個幫手咯，通常。所以你見到我哋通常喺展會度影嗰啲呢，就係有3個人嘅，就係我同 Leo 同埋一個叫做 Henry。哦，OK。Henry 自己都有個 brand 嘅，佢就係幫我出呢個模型嘅啦。咁其實睇翻，好似比如我睇翻忍者龜嘅4面圖，其實真係唔容易畫下喂。其實呢，我做咗玩具之後呢，先研究到當初呢樣嘢呢，係一個手雕嘅原型師去提醒我嘅。我當初因為我以前我哋畫漫畫咪有透視嘅，啱。咁你個力度或者透視，譬如我咁樣對住個鏡頭，個拳頭同我個頭差唔多大噶嘛。咁我哋畫開嘢呢，就會好難冇咗呢個透視。即係我哋畫開漫畫嘅人呢，咁但係畫4面圖係絕對不能夠有透視噶嘛。尤其是佢係手雕師啊，即係 3D 都話就到，佢係手雕師呢，有時佢見到我畫咗啲透視，佢以為我當個 example，以為嗰個拳頭係咁大啊。其實唔係咁樣。咁佢就雕咗一個拳頭咁大嘅出嚟，個頭就同個拳頭差唔多，但即係呢個 example 貨係啦。咁佢就話：你呢個係插圖，俾我哋原型師嘅叫做工業圖，你應該係要俾工業圖我。跟住我咩工業圖啊？嗱，即係好簡單一個理論，我畫一個人企喺度啦，你會見到。即係一個正常畫嘢啦，一個讀漫畫又好，你一個人企喺度，你會見到腳板面㗎嘛。咁佢哋工業圖呢，就係你唔應該見到腳板面㗎喎，你下邊要係平㗎喎。咁所以呢個就慢慢去學識咩叫工業圖啦，即係唔可以有透視嘅。咁咧呢個有透視啦。係啦，係一個有透視啦。呢個就係呢啲嘢點解有透視呢？因為我係要畫嚟俾 license 去睇。係。如果我係要畫工業圖呢，license 係睇唔明。即係調翻。係佢完全唔知道邊一忽要大，邊一忽要細。所以就要呢啲嘢要去取捨。所以係啊，係咯，畫4面圖麻煩，再又要畫得清晰俾。係啊，即係好多，因為你畫肌肉嘅部分嘅，佢有好多啲凹凸位啊。凹凸位，所以就你嘅凹凸位又唔係嗰種寫實嘅喎，係嗰種佢。方得嚟又有圓嘅，所以呢個我畫完之後，所以就要逐步同 3D 去溝通。哇！呢個改圖改到係啊，喊我嘅。我盡量畫到好準㗎啦，其實已經，即係好多出到嚟都。即係有時你畫嘅時候，你需要自己喺腦入邊想像，其實出嚟應該係咁樣樣嘅。呢個麻煩。呢個都唔算啦，佢機械人先。我覺得機械人先係恐怖。仲夠要正式嗰啲嘢。畫得好，畫咗好耐。我都好崩潰啊！應該。跟住之後嗱，嚟緊有啲 sneak peek 啊，我哋之後亦都想做多啲機械人嘢，即係拉伸嘅。拉伸，所以有講邊一個年代嘅先？我哋嗰啲啦，90年代嗰啲。係。咁所以係啊，機械人先麻煩。好，但我又中意畫機械人嘅。咁我覺得如果鏡頭面前嘅朋友呢，如果想睇到4面圖點樣畫呢，記得去 Instagram Foons_creation 去睇下阿 Foon 畫嘅啲4面圖。你老實講，你俾我真係有啲我都畫唔出嚟啊！我畫咗4面，基本上每一隻我都要畫4面圖，因為我唔識 3D 啊。係啊，我覺得我哋唔識 3D 嘅人真係。真係有時好難表達。我而家學咗自己自學咗，即係都唔係，我有個都係 artist 嚟嘅，即係都係 designer 嘅。佢原來佢識我，即係請佢教咗我少少。咁我而家都識用 Nomad。Nomad 都算比較容易上手㗎啦。係啦，最容易上手。所以近啱啱出冇耐，前排出嗰2隻手指膠，一隻 Frankenstein，一隻忍者嗰2隻我雕嘅。同埋有隻舞獅係我雕嘅。有隻舞獅嘅手指膠，
咁但係係啊，你話呢啲我雕唔到。嗰個幫你畫3D 嗰個都想哇！喊啊我仲搞埋 3D 嘅話，我真係唔得掂。係啊，唔得閒哇抵啊！咁真係你老細都俾 double 人工我。你應該都係瞓喺公司瞓噶啦咁樣。如果你話買 3D 嘅話，係啊，所以我唔敢掂啦，留翻俾啲 3D 嘅人做啦。俾啲專業人士做。咁其實你創作即係你點樣分配時間啊？因為咁多部分嘅嘢需要你自己親手去做，哇！點樣分配啊？即係好似譬如講一個星期，你除咗我呢唔瞓覺之外，你係好多個 project 一齊入嚟啊？定係你係趕緊可能一個月後個 project？好衰嘅喎，有時咧你可能成個禮拜咧佢都冇嘢煩你嘅，即係嗰啲 license 啊、啲廠啊冇嘢煩你嘅喎，你係以為好 smooth，突然間咧有2日咧全部嘢一齊攻埋嚟嘅，真係咁嘅喎。呢個又爭啲咩？呢個有咩問題？咁就分配啊，冇啊，我淨係我6點先瞓咯，慣咗朝頭早6點，咁凌晨即係點講呢？我晏晝3點幾就翻公司，跟住一路做到3點零咁樣就翻屋企自己時間，咁樣又6點零7點瞓。分配我唔中意做一樣嘢係好差，做緊一樣嘢突然間有第二樣嘢攝入嚟。但係你要專但係心做晒成件事工作嘅，以你而家工作量嚟講，一所定係有好多嘢打尖㗎嘛。係好多嘢打尖，但係我會盡量創作上嘅嘢呢，應該話譬如整design 公仔嘅嘢呢，我會盡量完咗我 design 公仔嘅嘢，我先去做其他嘢。安心嘅畫插安圖。心去做其他嘢，畫插圖或者插圖。通常我係最尾先畫嘅，即係我真係完成晒，可能有貨啦，我先去畫插圖嘅。當譬如其他淨係改相、執相啊呢啲嘢我就可能做慣咗就好快。所以插圖你會即係將所有啲會影響你嘅工作完成咗，先慢慢去 enjoy 嗰個。所以我好少畫嘢。你見我其實，你見我 IG 其實好，我老細成日都話：你畫多啲嘢啦。但係仲我都冇時間啦，仲要畫俾係你。即係我都想畫多啲嘢，但係你畫嘢之前，你真係要坐定定係啊，你係啊唔可以有俾任何少少嘢。係影響到而且我發覺，係啊即係我哋畫嘢嘅人係唔係話畫就畫噶啦？有時係啊候真係需要做功課又好，需要去構思又好。構思你淨係諗個主題，你都要諗要時間。係啊，所以係咯，即係唔同有啲真係好勁噶嘛，係真係話畫就畫噶嘛。唔係啊，但係有時你因為你都算畫得多啦，即係有時你會想唔好再重複啦，想要一啲係你都想畫工作以外。係啊，即係想畫啲唔同嘅感覺啊。所以我中意做 live painting 咯。所以而家好多展有時我都成日想做 live 見 painting 過就幾次啦係啊，我 live painting 唔使諗嘢啊。但係 live painting 你需要準備好個構圖啊，唔係定係我企喺度佢望住 freehand 幅嘢我嘅先 freehand，每一次都係冇諗過。見過，今年都睇過。咁即係你睇個畫板，你睇個canvas 嗰個圖會慢慢浮走出嚟。我會望住個白色，跟住諗緊後邊嗰扎人想睇咩。因為而跟住唔係自己想畫咩？你問得好，唔係我都會諗當時我應該要畫啲適合而家呢個場合嘅嘢嘅，一定要。當然有時間限制。係啦，有時間限制，咁一定要畫而家適合呢個場合啦。即係譬如好似 Amazing Toy Show，咁我咪要畫翻係啊，好似你咁講，我都會諗啲人想要咩嘅。即係如果 Amazing Toy Show Art Toy 為主嘅，我唔會畫舞獅嘅，因為有啲九唔搭八，我自己覺得，我會畫翻真係 Art Toy 嘢，跟住可能上面加個 Amazing，即係等佢有少少聯繫啦。咁所以我要睇場合，所以我唔會諗定係我真係到望住幅嘢嗰陣時，我嘅感覺係覺得可以嘅，咁我就畫嗰樣嘢。所以我中意 live painting 係嗰個即時嘅
嗰個現場嘅嗰個氣氛。係啊，咁你會緊張冇啊？其實，定係你已經好定咗？我都話我唔或者已經緊張畫，係因為咧，我唔緊，有人問過我點解阿葉 Sir 係咪葉 Sir？唔係葉 Sir，唔知啊。好似有個朋友問我點解你畫嘢唔驚嘅喺台上面後面咁多人？係啊，好多人問呢個問題。跟住我答咗佢，因為我以前係玩 band show 嘅，我係打鼓噶嘛。打 live band 係啦，咁我玩過好多場 band show，咁我亦都慣咗呢個嗰個仲壓叫做力啊 performance 啊。嗰個仲壓力啊，係啦，嗰個仲壓力啊。邊一錯就係啊死，火咯，好明顯嘅。嗰個一必甩錯咗面都紅晒。呢個有咩事可以攞黑筆畫冚咗佢先。呢個真係好緊要㗎，必甩錯。係啊係啊，即係即係你畫嘢錯，即係你畫嘢錯咗，人哋你就可以唔知啊嘛。啊，啊，必你一聽個個都知啊嘛。係啊，成隊人望住你啊。所以我覺得係有關係嘅，因為我中意 performance，我中意即時嗰個反應。即係我唔係話佢要讚我話畫嘢好叻啊好快，而係我自己覺得好唔使諗啊！嗰個唔係我自己坐喺度對住電腦喺度死諗諗要點樣嗰個係。所以咁我哋嘅算係比較傾向都好傾向點樣講？同埋我中意 graffiti 啊嘛，我中意係啊啊係啊，OK OK 係 street art 嘢啊嘛。係 street art 嘅嘢。係啊比較，即係好， outgoing 其實好，你即係諗翻，其實好多嘢有聯繫。有聯繫啊，係即係如果我唔係打鼓嘅，我就會緊張；如果我唔係玩 street art 嘅，我就唔會咁大係啱支馬卡都咁樣玩。係，因為一般如果處理得到 graffiti 嘅話，咁嗰個 canvas 對你嚟講都係越大越好添。係啊係啊係啊，我中意大啲添。咁反而其實細咧就要係啊，好多細節咯。係啊，睇你畫嘢都好多細節。係啊，咁其實仲有時間做 graffiti。冇咯。都冇睇過。而家嗰啲相講得慘啲，揾唔到食嘅嘢都唔做咯。香港有個 uncle 啊，叫做個名叫 uncle，好勁啊，好崇拜佢，佢可以由第一代 graffiti artist 做到而家。Uncle 852係嘛？係啊，佢仲可以用 graffiti 嚟揾食，哇勁！好勁。 OK，咁樣講到玩具第一次嚟馬來西亞都係嗰年玩具節20係啊，疫情前DAGCC 啊，係啊八，TNGCC 第二屆嗰時候，嗰個係咪咩市政廳啊？我記得好似係嗰個 PWDC 咯 PWDC 啱。係啊，都係第一次喎。第一次喺嗰度，咁都係啊。嗰陣時就係好多舞獅嘅人嚟揾我啦。即係你對舞獅嗰個熱愛係誒超出我哋所好得意認識嘅。嘅，即係大家有睇葉問㗎啦。咁呢，我老豆呢，點解我會中意舞獅呢？咁我老豆細個就成日去打，即係我細個，我老豆就成日去同啲細叔伯打牌嘅。咁打牌嗰個地方呢，就係葉問嗰個場館咁樣㗎啦，真係9成似嘅。真係烏煙瘴，即係好大霧啊！有啲槍，跟住上邊掛咗啲獅獅頭啊，有套鼓啊，佢哋自己開咗張麻雀，有個陽光打落去，即係嗰個情景係咁。係咁我記得啊。OK，都大家都擔住口煙咁樣翹住腳喺度打。啊，咁我就冇嘢做啊嘛，細個就見到啲獅頭。咁呢，就所以就慢慢喺度望啲獅頭，覺得佢哋好型啊，啲色好，因為我好中意啲好彩色嘅嘢㗎，由細到大。咁就開始中意咗獅頭，咁但係我唔識舞獅嘅，其實我淨係識打鼓嘅。冇去冇啊，冇去諗因為過懶咯，因為覺得唔係同埋嗰陣時嗰個年代，阿爸阿媽唔俾嘅。都算係雜舞啊，係嘛？係，因為學得舞獅嗰啲都係我哋叫粗人啦，係嘛？所以就但係會識打舞獅鼓咯，同埋啲舞獅表演以前香港都好多噶，所以我大個先知啊，以前成日喺香港舞獅表演嗰啲就係過晒嚟馬來西亞。哦，係啊，所以其實係香港帶翻過嚟馬來西亞嗰啲獅隊。所以而家香港冇乜獅，即係都有獅隊，冇以前咁多咯。咁但係就開始係咯，中意咗舞獅，同埋覺得即係唯一覺得由細到大，除咗卡通片、玩具之外，就係冇事。舞獅咯。但係細個會淨係中意舞獅啫嘛，淨係中意個氣氛啫，唔會研究佢背後
嗰啲點解會呢個色啊嗰啲嘢，唔會諗點樣整出嚟，唔會諗係啦，唔會諗原來有角色分嘅，同埋入邊嘅結構啊，係啦咁嘅嘢。唔會諗原來唔會知呢個嘢叫傳統啊嘛。但係大個咗開始接觸翻做翻，即係用玩具。其實我係諗呢隻之後先開始睇好多書，上 YouTube 睇好多關於舞獅嘅片，點樣製作，點樣成，跟住先知嗰個古仔，先知。跟住其實呢一個玩具背後好大個古仔，我係諗咗個古仔先諗，唯一一個我係諗咗個古仔先諗個玩具嘅人。可能就係因為之前做漫畫，你會擺咗好多嘢落一個 character 度。咁所以我覺得做過漫畫嘅人會有咁嘅習慣。係嘛？係啊係啊，會設定好多嘢入邊。設定好多嘢，就算咧好搞笑嘅，而家譬如出一隻新嘅 character 咧，會覺得你有冇個背後古仔可以俾佢㗎？寫幾句得㗎啦，咁樣講啊，寫幾句得。但係你寫咗一大寫一篇俾佢，我出本書都得。我前嗰排先做完呢樣嘢，就係話你俾幾句我啦，跟住我就俾一大篇佢，就好完整呢個古仔俾佢。你講，哎呀，我點樣可以 post 出嚟咧？咁鬼長，可以做動畫㗎。跟住自己就會諗，畫漫畫幾好喎。係啊，如果可以畫就幾好。有嘅時間嘅話就會啦。跟住就冇時間畫，咁所以就係咯，做舞獅擺背後好大個故仔嘅，會講埋其實全球暖化啊、傳統啊、未來冇晒傳統啊、冇冬天啊，所有嘢擺晒喺個故仔裏邊。哇，好深啊佢！所以你想唔想聽啊？好快講幾句啊，不如。好快，我俾你有分鐘。好，得，盡快。歲獸勇者嘅故仔呢，其實就係講一個男主角喺一個未來世界度啦。咁呢個舞獅文化呢，就開始逐漸冇啦，因為呢，而家嘅人呢，越嚟越唔會跟住以前傳統啊。係。即係譬如而家後生嘅人都唔識拜神㗎啦。係啊。咁冇晒傳統。咁舞獅啲人就覺得有危險有情，所以唔做，唔想玩呢樣嘢啦。咁呢，就因為呢個同埋呢個世界嘅唔和平啊，即係不和平啊，戰爭又好，你唔知第時有冇戰爭噶嘛。咁喺一個未來世界裏邊有好多變到呢個世界怨氣好大。其實我有少少反映而家我哋自己身處即係我啦，身處嘅地方落去嘅，怨氣好大，唔開心。咁呢，咁事情就發生喺一個農曆新年嘅。農曆新年呢 suppose 係開心啊，開心，好多紅燈，好多紅燈籠。但係未來嘅農曆新年呢，就冇晒呢啲嘢。咁呢，怨氣越大，鬼怪就上嚟啦。即係就覺得新年咁，其實個鬼怪個大佬係邊個呢？個大佬係年獸。OK。年獸呢，其實大家如果有睇其中一個古仔啦，叫做年獸點解會出嚟呢？就係逢新年之前出嚟食人啦。以前個古仔捉啲細蚊仔食啦。咁乜嘢令到佢會翻入水底呢？就係嗰啲紅色嘅紙啊、揮春啊、打鑼打鼓啊呢啲嘢，令到佢唔敢再上嚟。咁但係而家傳統消失，冇人去做呢啲嘢，咁佢就上翻嚟啦。咁佢上翻嚟呢，就開始破壞啦。咁另一邊即係另一邊就係一個小朋友，就由細到大好中意舞獅呢樣嘢嘅，因為佢即係一路都接觸舞獅呢樣嘢。咁但係當見到個社會開始淘汰呢樣嘢啦，咁喺一個最後一個舞獅比賽裏邊，即係應該係做完呢次舞獅比賽之後，就呢個世界都冇㗎啦。咁佢就唔小心跌咗落地，即係喺高處嗰啲踩樁跌咗落去，咁就暈咗，或者可以話叫死咗啦。咁因為呢，我問過，呢個呢，我有做過 research 嘅喎，原來係有發生過嘅喎，即係真係舞獅係真係斷腳或者休克跌落嚟嘅時候。咁好啦，佢暈咗之後呢，就醒翻，即係有一日醒翻啦，發現佢自己係有3世嘅記憶嘅，即係喺腦海裏邊突然間閃咗好多以前嘅新年，即係第一世嘅新年、第二世嘅新年同而家嘅新年。咁佢就對比咗好多嘢，覺得以前啲人好開心，點解而家個世界咁樣？點解啲傳統冇人？即係以前所有傳統都係咁樣。
咁就係啦，佢第一二三世嗰個身份都唔同嘅。第一世係一個武僧，即係打功夫嘅和尚。第二世係一個好研究科技嘅嘢。第三世呢，所以佢就將三世所有嘢就擺落去做呢個 character 裏邊。哦，係啦，咁所以就係咯。之後其實好簡單噶啦，就係打怪獸咯。即係打鬼咯。咁但係鬼嗰個背景就係我擺咗好多香港嘅鬼落去嘅。即係以前香港有個好出名嘅鬼叫辮子姑娘嘅，其實係啦，擺咗好多香港嘅嘢落去，擺咗點解啲鬼會上嚟啊？因為冇晒文明啊嘛，啲人即係細個成日聽㗎啦，俾阿媽嚇唔好周街屙尿啊，所以你周街屙尿嗰啲佢就走晒。咁我就畫咗，其實我畫咗頭嗰10版㗎，呢個漫畫，即係個序章咁樣，係就係有個人喺度屙尿，跟住有隻鬼出嚟咯。咁啊，隨手勇者就過去打佢咯。咁所以佢就係啦，呢三世醒咗之後，佢就點解佢會變做隨手勇者呢？就係佢見到其實有少少佛，因為始終武師係佛教嘢嚟嘅，佛教道教嘢。咁佢就見到觀音，觀音就派咗俾咗一個身份佢，話你要化身做隨手勇者先可以幫到呢個世界，因為對方係年獸。因為以前嚇退年獸呢，就係一班人去製造一隻紙嘅武師，即係一隻怪獸去嚇走年獸啊嘛，同埋嗰啲揮春。咁所以就要用呢個身份去。係啦。哇！就係咁，其實仲有好多嘢嘅，所以呢個簡直係3部曲嚟嘅喎。係啊，其實又可以出幾本嘅咯。我好想如果揾到做動畫嗰啲，真係同佢傾。唔得啊！又好似嗰個一個內地一個好勁嘅動畫，第2集應該要出咗嗰個好靚喎，嗰個咩熱血青年啊咩鬼嘢？唔係講武師嗰個，但係我想講第一集真係勁好勁，睇完之後個心係跳到好勁。但係我第2集睇咗少少，我冇睇落。我冇睇落去啊？唔係因為佢完全佢講係打拳嘅，打拳嘅係咪？所以我自己冇興趣嘅。但係第一集佢啲 CG 係好靚嘅，好正好正。係哇！所以係啊，擺咗好多心機喺呢隻嘢度，又研究咩叫南獅北獅啦。你頭先所講點解會當佢玩具唔係阿托斯，因為佢真係玩得㗎嘛。好多都係手腳腳全部可以喐嘅。係啊，其實呢個係一隻呢度嘅北獅啦。係而家呢個整實，呢個一隻北獅啦，一個南獅，一隻南獅分開賣嘅兩隻。咁呢個係一個 set 一 set 咁。咁但係呢兩嚿嘢就好似頭先咁樣，可以裝喺個膊頭，又企咗喺上邊咁樣咯。所以我中意玩咯，我中意玩具。所以突然間叫我諗 design 一胎嘅嘢，諗唔到，好似冇嘢玩咁咯。咁其實你本身有特別收咩玩具冇？我自己啊，機械人多嗰啲，機械人多，真係勇者啊！我頭先講嗰啲咯，魔動王啊，即係我哋嗰個年代嗰啲咯。即係變形金剛啊！但係而家好似講你自己都做玩具，都每日都對住玩具咯，仲會想收嘢冇？定係會啊，所以收係買嗰啲咗翻嚟係冇開過嘅，定係攞嚟研究嘅？都有嘅，都有研究。全部攞唔係嚟做功課。冇開過，我又真係冇乜邊盒係買翻嚟冇開過。但係我買玩具有一個弊病，我會睇包裝嚟買玩具嘅。設計師嘅係啊，即係我覺得個 box 職業病嚟嘅。個 box art 係勁靚，我吸引到我就會買。就算我唔知嗰啲係咩嚟，我都會想去買嘅。即係我係睇盒，所以我自己啲玩具我好着重個盒㗎。呢個唔好睇。呢個另外一件事咧。以前我係第一次我認識你嘅作品，梗係武師先啦，先南獅，之後再出北獅，之後就成套又出過。咁中間都開始睇你有設計其他嘅角色啊 Franken-Kid 啦 ，Franken-Kid 啦，呢度呢隻啦。Franken-Kid 咧比較特殊，呢個係每個人做，即係好似頭先我講係一個煩惱製造出嚟嘅人物，即係太多嘢諗之下整一個人物出嚟。開頭呢，你唔會好中意佢嘅，即係自己因為你覺得唔係你嘅嘢，好似我譬如我覺得，我好似特登整一隻嘢要迎合個市場咁嘅，係嘛？點解
即係覺得又即係自己會有啲位覺得可以唔係咁嘅喎咁樣，但係對得耐咗呢，你就會覺得我要試下自己轉變下，自己學你當叫自己學習下點樣去轉變或者跟翻呢班人嘅，即係我哋都要睇消費者係好似頭先所講，都要睇消費者係中意啲咩去做。咁我就開始諗自己諗多，即係擺多啲心機落去咯。開頭就覺得係即係好怨世嘅嗰陣時，好憤世就係個市場逼到我咁啊！係我唔想嘅，即係自己都唔係好想望到隻嘢咁嘅。但係而家就唔係，而家想反而而家就話用心搞好佢。係啦，覺得我唔可以離唔開呢隻嘢。而家係當雖然未去到話好多人識，未去到話好多人買，但係我會想繼續試下咯，用呢隻嘢。我都睇到佢又比較多同其他設計師合作，係啊，都係呢款比較多啲。係。同埋好難嘅舞獅呢，始終會俾人一個感覺係老土嘅，即係就算好傳統啊嗰種即係 feel。我當 crossover 啦，crossover 係比較難，因為一諗見到有隻舞獅 crossover 一隻，淨係諗新年嘅啫。即係覺得係新年嘅啫，冇其他係啊冇㗎啦，其他日子呢個就係世人對舞獅嘅睇法啊嘛。咁所以係有啲難度嘅，所以就要諗一隻嘢係可以易啲 crossover 啦，同埋點解話呢隻例外呢？呢隻嘢呢，我係整咗個造型先諗個古仔俾佢，即係先覺得好似夾硬整個古仔俾佢啦，咁樣就整咗交差好似交差咁，好似對自己交差咁樣。但係之後又覺得，原來個古仔又好似有啲意思喎，就係呢個真係幾句嘅啫。呢個就係見到，其實我哋第一款出嗰陣時係打得開㗎，裏邊有個腦㗎。咁呢，嗰陣時仲係細隻啲嘅，就係講一個新啱啱俾人研究出嚟嘅科學怪人。咁呢，但係呢，佢本身係乜都唔識嘅，零嘅，裏邊 zero 嘅。咁佢點樣去知嗰樣嘢係啱同錯呢？你見到佢個螺絲一個係交叉，一個係圓圈嘅。即係冇乜人留意到呢點，可能之前其實佢係要靠，譬如我見到一樣事物，聽到一樣嘢，我要靠轉佢邊個停先，佢就認定嗰樣嘢係咩啦。係啦，咁所以佢係乜都唔識，佢係要接觸呢個世界，係要靠呢兩個螺絲。咁佢有時個腦，我嗰陣時一開頭做咗嗰個腦呢，個腦上面貼咗好多膠布啊，啲藥水膠布啊、紗布，就係佢做錯咗決定，係啦，做錯咗決定或者係佢以為啱嘅嘢，但係個個都話咦，點解你話呢樣嘢啱唔啱嘅喎？咁樣佢就會貼咗佢，覺得呢樣嘢係錯嘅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嘢擺咗落去，同埋一開頭係佢有條尾㗎。嗰條尾係一個電插蘇頭嚟嘅，係啊，一開頭細隻，跟住越整，因為我想佢大個，同埋而家你啲企喺度都，你即係自己諗啦，個古仔係佢企喺度都插到電㗎啦，而家唔使插蘇。wireless 咁解㗎咯，因為我哋出過3款嘅，第一款係一個最香港嗰個3腳插，第二款係 USB 嚟嘅。哇！跟住個年代改變啦，係啦，即係有呢啲小心思喺裏邊。哇！咁間中都有出其他公仔，其他比較可愛傾向嘅比較可愛嘅造型啊。係啊。Ninja B 啊。Ninja B 就係 Ninja B 就自己係啦，就好似頭先所講，覺得要擺多啲心機落去。咁就開始諗多啲嘢俾佢咯。即係有梗係俾個朋友佢啦，咁樣就整咗一個忍者喪屍。你都好搞笑，忍者有嗰啲有磁石啊，係啊，等佢可以調轉。之前去影相係周圍黐，周圍黐咯，等啲人可以周圍黐嚟影咯。揾啲鐵嚟黐佢，即係好似黏渣咁樣走嚟走去。同埋要揾間廠揾啲好勁嘅磁石。好勁啊！乜都黐到要。哇！咁其實你設計咁多個角色啊，算係你點樣分配邊一隻要上陣，邊一隻要即係，因為冇辦法照顧咁多。係啊，咁多個。呢個答唔到，呢個係到而家嘅難題。
應該係始終全部都係自己嘅細路。係啦，每一隻都係啦，每一隻都自己個細路，每一隻都擺咗心血落去，但係顧到呢只顧唔到嗰只。唯有只得一樣嘢可以俾你揀到嘅就係睇條數。OK，明嘅。即係睇個數啊目，就係睇唔好話，即係就算我睇唔到條數啦，可能我老細睇嘅，但係我睇反應咯，即係睇擺個周圍擺展，擺過咁多次展，睇嗰個，但係呢，你估唔到嘅，有時我出隻 Ninjabeat 隻忍者，我一出就擺，我第一個展我記得我喺台南擺出嚟先，冇晒嘅，我好似幾十隻突然間冇晒嘅喺台南，跟住擺埋下一個展都 OK。到第三個展又冇人買嘅喎，即係好難捉摸捉唔到啊！跟住每一隻 character 都係咁，咁跟住就覺得揾一個統計咁多個展，覺得最平均有人會買嘅嗰個 character，或者係嗰樣嘢去發展，就覺得咁樣好似穩陣啲，係咯。即係唔會唔出嘅，即係好似瑞獸咁樣，突然間我哋而家又出一隻新嘅。咁可能 Ninjabeat 嗰個同埋啲人太快啊，你都知啦。係啊，中意嘅嘢太快啦，即係你以為佢好勁，但係原來佢完咗㗎咯喎，嗰個即係以為喂佢原來多人買喎，點知原來就係買完嗰幾次。係啊，跟住佢哋又中意第二樣嘢㗎，太快啦。其實做 toy designer 好辛苦㗎。你追嗰個風又好難追唔到，係啦，你個風又難追。嗱，我講一講嗰個矛盾咧，大家要知道，我哋做一個新嘅產品，做一隻新嘅 character，但係呢，而家因為嗰個轉變得太快，啲人，我哋一做出嚟，你當一套可以咁樣講啊，一套冇我當300整到300個膠件出嚟啦，但係呢，你要明白，我300個同一隻顏色係賣唔到㗎，呢個係即係我哋未到嗰啲位嘅，明唔明啊？當然你話如果我係阿嘉星嘅話，我幾開心呢。但係即係大家都會要咁樣經營落去咁，但係所以就去到覺得嗰300個，所以我哋要慢慢分配唔同嘅顏色，咁就要多得一班真係 collector 嘅，去多謝佢哋支持，佢哋真係會儲，同埋本身 art toy design art toy 嗰個文化就係咁玩噶嘛，即係就係會儲 collect 你嗰個系列噶嘛，係啊，但係呢，嗰個有時做 character 快到就係做完出嚟賣完一陣，賣完一排，點知原來下邊嗰啲就停咗啦。咁嗰批呢，我哋就要慢慢去賣，所以好似幾個展都係擺嗰隻嘢出嚟㗎。我哋冇得收埋㗎，因為都係我哋嘅財產嚟㗎嘛。即係我哋連續5-6個展都係擺同一隻嘢出嚟，但係中間呢，我哋又唔可以冇新嘢㗎喎，因為我哋自己都覺得對唔住啲 fans。係啊，講真嘅。咁我哋又要諗新嘢出嚟，咁舊嗰隻喺度已經要諗咗隻新嘢出嚟啦。但係新嗰隻嘢賣嗰個模式係同呢隻係一樣。即係我哋到新嗰隻嘢，再過2個月就同第一隻同一個情況係一樣嘅，所以我哋就全部嘢係擲咗好多貨喺度。但係又想要新，即係自己又需要，又想整新嘢俾啲 fans，因為自己都對唔住啲 fans 啦。講真，自己都唔想一隻嘢擺喺度幾個展啦。咁所以係好困難。要買嘅早買咗咯。係咯，要買嘅早買咗咯，同埋。係咯，所以係後尾係咁燒錢，嗰個輪係咁循環係咁走係咁走咯。係咁走，咁到即係可能好似瑞獸咁樣，就去到我頭先所講嗰個位啦，擲咗好多到覺得有啲時候可以放翻出嚟試下喎，佢又突然間又去到嘅喎。有啲人係有啲人原來係未見過或者好犯賤嘅，有時冇咗先要嘅，係啦。啊，其實好耐冇嘅，誒有喎又突然間問你以前嗰個仲有冇啊？咁又問翻嚟。即係買玩具嘅人，我自己可能都係咁噶嘛。即係我明大家嘅心態，但係就係想講我哋 design art toy 嗰個限量度同埋嗰個心機喺依度咯。即係大家要。
要支持同埋唔好鬧我哋咁多。好啦，即係都好努力諗新嘢，但係真係好難。即係中間你就係之前係搞即係舞獅比較第一算係第一代啦，你自己創作嘅。係第一隻。之後中間有 Franken Kid 啊呢啲忍者啊，之後有一隻叫做三腳功夫貓啊，三腳功夫貓。三腳貓咧，三腳貓我係有啲鬥氣去諗出嚟嘅。有啲同自己鬥氣，就係覺得我整唔到女仔嘢咩？等我試下整女仔嘢，但係出到嚟其實都係中性嘢嚟嘅。睇翻都係嗰陣時喺度鬥氣就係嗰排就係覺得點解？即係呢個係人之常情啊！你會諗我啲嘢擺咁多心機，但係點解整一隻？即係我冇講咩單位啊，唔好對號入座啊！即係純粹係覺得好似整一隻貓、整一隻 Q 嘅嘢出嚟就咁多人買，你話眼睇到㗎嘛？即係整一隻貓嘅市面上整一隻紅嘅公仔，係啊，整一隻得意嘅動物狗仔，兔仔就好多人買喎。跟住我就覺得我唔想我唔得，係咪咁易啊？即係咪咁易啊？跟住。就好咯，我整隻貓咯，但係我又唔想抄人哋，我亦都唔會抄人哋。但係貓市面上大家諗下有幾多千萬種嘅 design，你好難係獨一無二噶嘛。我個台灣朋友睇到我出貓嘅時候，佢同我講：你咪黐咗線。係啊，真係你咪想死你。真係你會。你望下個會場。你有幾多隻貓？你是但都會變咗抄其中一個㗎，因為太多啦。就算你係真係自己諗嘅，你突然間會有一日見到點解同自己嗰隻差唔多樣，因為太多。因為個主題其實都離唔開換顏色，即係貓你都係嗰幾隻色咯。咁我就諗，有咩貓係特別啲咧？咁我就成日諗啊，有咩貓，跟住又自己又中意畫啲打鬥嘢，跟住諗緊功夫貓，跟住有句嘢叫做三腳貓功夫喎。即係以前即係識廣東話都知三腳貓功夫係咩啦。個解釋俾啲外國人聽好難解釋。係好難解釋咩？三腳貓功夫即係唔識打功夫，唔識扮識咁樣咯。算係唔識扮識啊。咁跟住我就覺得有個貓字有功夫，是但。套一隻嘢落去啦，所以我呢個鬥氣成分覺得係咪貓就買先？好完整嗰個名之後設計出嚟，真係一個貓三隻腳嘅打緊功夫嘅，就咁乜都唔使諗，就係咁。跟住我就試下突然間佢又真係 OK，頂你個肺！係即係第一，不過都係咁，都係轉得太快，即係好快。即係第一批第一批好 OK 好 OK 嘅，因為嗰陣之後就冇咯。但係其實係咪有關乎到即係未讓嗰個 character 讓到夠長呢？其實我覺得係睇你有冇夠唔夠。因為第一陣可能就係覺得好笑，咦三腳貓功夫真係叫三腳貓功夫，即係有冇去發展佢嘅世界觀啊？即係冇呢個，因為鬥氣啊，冇諗咁多。呢個係我衰嘅，呢個係唔係我衰？但係有原因就係因為我太多嘢喺手，我冇真係坐。你諗世界觀喎，你諗下，可能真係坐喺度一個禮拜幫佢畫好多嘢配套出嚟嘅。係啊，就好似 Kenny Wong 嘅 Molly 咁，佢就好專注喺佢嘅設計佢嘅成個世界觀出嚟。所以呢個就係頭先又翻去公司問題，就係呢個係老細都聽得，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尷尬位。其實好得意㗎，我同我老細其實大家都知發生緊咩事，即係佢亦都知我係乜嘢難處，但係呢，始終我係員工嚟㗎嘛，即係我係 Big Boss Toys嘅人，佢叫到我。自己都唔會唔整㗎嘛，我都會整。所以係一個循環咯。好想去諗一個世界觀俾一隻 character，佢亦都會叫我做。但係當我做起手嘅時候，無啦啦隔一個鐘又有其他嘢打你。你明唔明啊？你好難專心一意俾一個世界觀佢。佢成日叫我砌個 profile 㗎。即係將呢一隻嘢砌一個
成個 PDF 係啦介紹佢嘅。介紹佢做好多嘢，我都到而家都做唔到。即係好似有啲即係做咗個PDF 咁樣，會可以做個授權類似。係啊，有個 IP 正式成為一個 IP。哇！所以呢好難度兜兜轉轉之後，應該係舊年先正出咗條龍。係喎，呢個係啊龍啊創蒼龍蒼龍，呢個真係我發覺，又有新嘢，係呢個呢隻嘢又咁大隻。不過都係打翻去原本嗰個佢嘅冇錯武師嘅呢嗰個。個點解我會諗呢隻蒼龍？其實係好攰啊，個人做到，即係做到頭先所講，每一步都要諗，都要自己做呢個世界點樣行嘅時候，就覺得哇，好有啲個心有啲，直情有一刻覺得我唔想做。有啲灰灰地係啊，嘅。唔係好想掂 design 台先，真係想停一停，跟住諗一諗自己想做啲咩，跟住就覺得舞獅我有做過，因為我自己中意做啲傳統嘢啦，即係頭先所講舞龍舞獅都係一份子，咁我又想做一隻真係好我自己中意嘅嘢出嚟，我唔諗乜都唔諗，我唔諗。依家啲人中意咩？唔係 art toy，唔係 design art toy。我做一隻嘢出嚟，跟住我就好想整一條龍，但係用朗膠嘅方法，因為我未見過，我暫時未見過，即係哥斯拉啊、恐龍啊都有啦嗰啲西式龍啊好多啦，有翼嗰啲，但係東方龍暫時係未會有。啦，可能有，但係係咯咁大條，或者係我真係擺咗好多傳統元素落去就冇見過啦。咁同埋，好似頭先所講，我自己玩玩具中意玩嘅，所以我就令到佢個角度可以變成一條打橫放又得，或者企喺度放嘅龍。呢個呢，其實有參考成分嘅，呢個亦都真係講過嘅，因為我自己好中意戰隊㗎，超級戰隊。會 Super Sentai。五星戰隊裏邊有條龍㗎嘛？嗰條龍呢，我有嘅嗰個玩具。嗰條龍就係可以咁樣企喺度，同可以打橫。係，但係佢唔係朗膠，佢係可以即係真係變形嘅變形啊！咁但係我就要用一個朗膠最簡單嘅方法，淨係轉就要擺到呢個形狀。係都有心思落去嘅，唔係抄嘅，即係真係有參考成分。但係咯，所以我自己都好中意呢條龍。所以嚟緊 TTF 有新嘅配色啊，都有配色啊。係啦，我哋睇咗好靚嘅配色。你啱啱都好似啱 post 咗，post 咗頭先都 post 咗，係啦。之後都出過一隻 Q 版嘅。同埋咧，呢條龍好多人係買嚟做風水㗎。誒個包裝，你個包裝就成個係咁樣吸住一個袋帽。我睇嗰時候啲人買係直情咁樣稱住走嘅。特登咁樣等人哋喺度 show off 買嗰陣時，擠入 bag 應該擠唔入㗎啦。係嗰個我自己都抌冇，我唔會擺嗰個盒喺屋企啦。佢係好多人泰國咧，好多人買嚟做風水，跟住所以我先特登之後整一條鍍金色嘅，跟住就嗰啲啊真係好多，即係出咗金色之後就好多人買嗰條金色，就真係話我嚟擺喺唔知邊個位啊，擺喺邊個位啊咁樣。反而開咗條風水路，好得意㗎！我有同阿 Kenny 曾經以前我唔記得咗幾時傾過偈，我有同佢講我個擔心嘅諗法，就係我話唉死啦！我出舞獅都唔係嗰班客，我話都唔係都做唔到 design 台，我即係我未識咩叫 design 台，跟住佢就一句。大師級真係一句打醒我，佢話：哇，咁你咪最好，你可以帶到啲新人嚟喎，即係帶到啲新嘅人入嚟玩，收藏家入嚟，帶到啲新嘅收藏家入嚟認識呢一行。佢話呢個角度喎，係喎，佢竟然用呢個角度，哇醒啊！即係對我嚟講係哎呀做唔到嗰班人啊，佢就話唔係喎，你係要帶嗰班人入嚟喎，咁樣咯。跟住佢話：咁你咪仲，佢話你咁先好，你可以揾到唔同嘅人入嚟啊嘛，即係唔係淨係嗰班啊嘛，即係等啲人有多啲選擇。佢嘅意思亦都係咁講。係啊，係啦，咁
係咯，跟住做呢條風做屠龍嗰陣時，又多咗好多比較大年紀，真係阿伯嚟㗎有啲。因為佢本身咁樣睇落去係完全唔似一個公仔，似膠啊係啦。跟住我又覺得，咦，又好似應驗咗，又帶咗一班，帶咗一班阿伯入嚟。啊，好耐冇搞玩具啊！係啊，終於有隻啱我嘅玩具啊！係咯，有呢個感覺覺得嚟買嗰陣時。哇！即係嗰時候你真係又整咗個 Q 版㗎啦。係啊，之後整嗰隻 Q 版啦。哎呀，Q 版嗰隻都有新嘅，我未 post 㗎，都係聽日個展係有得買嘅，細隻。OK。嗰隻就係同阿 Sandio， 即係同阿 Dicky 一個 exclusive 嚟嘅。所以反而係呢個蒼龍喺泰國係比較好搞笑，而家係蒼龍比較計，又係講數字啊，對唔住。冇就呢啲始終係要面對嘅。係啊，即係計到數，覺得知道會買到咯。即係龍係穩定咯，穩定點度樣都龍都係一個好意頭嘅嘢。係啊，即係你覺得代表買，你覺得帶5條，其實帶5條已經好大陣仗㗎，呢條龍。哇！呢你嗰個再盒加個係啊，個比例我係啊，因為我都有 customize 呢隻嘛，係啊，鬼死咁大隻。係嘛？裝嗰陣時係咪發脾氣？哇！我裝有邊我自己裝都發脾氣啊！條龍個頭嗰部分都幾同埋隻手啊，個個都話：喂，我裝呢隻嗰隻甩，裝呢隻嗰隻甩。因為佢太窄一個龍身，佢好難有嘢頂入去。辛苦你。係冇問題。好，我做一隻啫。係。OK 啦，咁至少都叫做算有突破咯，喺呢個部分。係係一個你又係自己中意嘅係自己一個中意嘅嘢，同埋一個係咯，即係自己滿足到嘅嘢咯，滿足到一個又係市場嘢揾緊嘅嘢。因為我好中意將傳統嘢再加玩具，我唔知呢個係我嘅病態定咩？我好中意都係一個特點嚟㗎。我中意將好舊嘅嘢擺啲新嘢入去。咁其實喺當初設計呢隻嘢嘅時候，其實會唔會擔心嘅？冇喎，冇啊，完全冇。所以呢個好開心，即係滿足咯。我冇擔心過佢，我應該話我冇諗過佢。我唯一我做呢啲，我冇諗過佢賣唔賣到而去做。即係為咗為咗滿足自己係自己開心而去做呢件事，咁就最開心嘅，即係而且再賣到係。係啊，當然係啦，當然都唔係想證明咩嘅。係啦，唔係想證明咩，係想自己開心嘅能量啊！呢個係俾自己嘅。係啊。咁就係啊，所以繼續推。唔知幾時又停㗎啦？呢個新年就嚟啦，唔使驚。盡量係喎。新年嚟㗎啦，唔使驚。係啊，上年龍年好多人買啊，今年一到今年蛇年即刻少咗㗎，好明顯㗎。明年攞走4隻腳試下。攞走4。因為佢哋咩犯太歲嗰啲咧，有咩唔可以用龍嘅嘢啊，掂得龍咁樣㗎嘛。咁樣明年有龍馬精神啊 ，OK 啊，應該。希望啊。因為你過後真係睇你留翻去，好似舞獅始終都係你嘅摯愛啦，叫做。頭先我哋食糖水，你見到啲舞獅頭，你都突然間嗰個眼好似發光咁樣。係你見到咧？見到啊，精神晒喎！就都知道你其實喺香港有個獅頭嘅。因為咧自己會好唔甘心嘅，有啲位覺得舞獅樣嘢係好嗱，我淨係講翻舞獅個獅頭，其實佢係一個 art piece 嚟嘅，即係我自己認為係。佢係所有嘢都係手工，連你見到所有色彩都係畫落去嘅喎。真係你上 YouTube 睇下大把片啊，一筆一筆畫落去，紮又係紮落去，你根本係一個藝術品嚟嘅。咁但係全部都係啲好勁嘅老師傅去做。但係我唔甘心就係點解得新年先見到呢？點解得啲鋪頭開張先見到？仲要見到嘅時候，你唔當佢係一個藝術品去見，只不過係覺得一個表演一個儀式，一個儀式，你覺得一個儀式而唔係一個藝術品。咁我就覺得好嘥嗰啲師傅嘅功力，
好嘥嗰啲，仲要佢變咗一個我哋叫做夕陽行業，就係冇後生一個去做。咁我有時會諗呢啲，就係我覺得，我又唔識紮獅頭，咁我有咩方法可以將呢啲嘢繼續，即係講得唔係話好偉大，但係想多啲人去知道有舞獅呢樣嘢，點樣分舞獅呢樣嘢。唔係淨係獅頭㗎，其實所有手作係文化嘢我都自己好尊敬咯，同埋由細到大接觸嗰啲嘢多啊嘛。即係因為我屋企拜神嘅，我阿媽拜神多，佛教以前會成日去啲好大個叫做燈，其實我到而家都唔識分嘅花牌，又好似唔係好意頭，佢哋咩燈牌、燈泡、花炮。好勁嘅，全部人手製作，好色彩繽紛，好靚，香港獨有嗰啲，我就覺得好浪費。即係而家睇翻，所以就覺得好想繼續做舞獅咯，同埋自己覺得舞獅呢樣嘢冇人見到會唔開心嘅喎。係啊，即係個個見到會覺得會拍手開心。就喺馬來西亞嚟講，尤其是新年啊之後。就算係啲店開張啊，有時喺商場入邊啊，即係遠遠，因為你嘅回音好強，一聽到個鼓聲，啲人會突然間好振奮，好似好振奮。個聲喺邊度嚟㗎？啲人會衝住嗰個聲度衝過嚟睇嘅。你會覺得好熱鬧，係開，總之係開心嘅成件事。開心啊！啲人一家大細睇啲，哇！啲細蚊仔係走住去嘅喎，唔知邊度。我成日會諗，你係得煙花同舞獅同花車巡遊。會有咁嘅氣氛，啲人會衝過去睇，即係而家可能多埋 drone 啦，drone 嘅，即係呢幾樣嘅啫喎，即係舞龍舞獅係取代唔到嘅，我覺得。係啊。咁我做呢個玩具，我自己又唔甘心，我覺得哇唔係啊，舞獅呢樣嘢即係男少啊，突然間唔記得咗個點。男女老少。係男女老少都中意嘅喎，老人家知道咩叫舞獅，細路見到舞獅開心。即係後生一輩見到，即係大家見到舞獅都係開心。其實呢樣嘢係可以做大嘅，即係做大嘅意思係可以發揚光大又好，做多啲唔同嘢去宣揚呢樣嘢又好，但係冇人做咯。你覺得又識過啲香港一啲老師傅或者啲真係做舞獅，佢哋都想同我心情係一樣，佢哋真係獅隊啊嘛。咁我就會喺佢哋默默支持佢咯，因為我唔出得聲，因為我唔係獅隊嘅人，我唔會俾意見，我唔敢俾意見㗎嘛，佢哋先係前輩。咁但係我會自己另一邊一齊去想推呢樣嘢。係講下真嗰個獅頭，真嗰時係即係之前應該係新年嗰時候會見過你出。算係叫出獅係嘛？出獅係啊，第一次嗰個真係自己個仔咁。自己個仔係啊。嗰個要多謝張家班，香港一個獅隊。嗰陣時我出咗呢隻呢，喺動漫節度賣呢，香港擺出嚟賣嗰時候，有個男仔無啦啦過嚟話好中意，好靚，咁就買咗一隻。跟住佢就同我講，原來佢係獅隊嘅師傅嚟嘅，好後生嘅啫佢係一個獅隊嘅師傅。咁呢。就突然間識咗之後啦，隔咗一陣佢就 call 我出嚟，佢就拎住一個白色嘅乜都冇嘅獅頭，就送俾我啦。佢就話：我俾你畫啊，我想你畫素體嘅獅頭，素體獅子頭，素件獅頭。咁呢，佢就話：你畫完之後，你想黐咩毛咩色，你同我講，我幫你訂。跟住我就哇！我咁大個仔最中意獅頭，突然間有一個屬於自己嘅畫喎。跟住我就覺得又唔可以，好奇怪嘅嗰個心情，好想畫啲好傳統嘅嘢落去，但係又覺得哇，難得一個機會又可以玩啲唔同嘅嘢，咁我就畫咗好多機械嘅花紋落去。咁就做咗一個畫完之後呢，我就配一個熒光綠色嘅毛落去。咁呢啲毛都係佢一塊寄嚟嘅，其實佢話幫我訂，其實係寄咗一大塊真羊毛嚟㗎。因為佢哋話就係知道做之後就識咗好多呢啲嘢，原來用假毛係一定甩嘅，即係會飛到周圍都係毛，所以一定要係真羊毛嘅，好舒服嘅摸落去嗰啲毛。
咁啊真羊皮啊，皮連毛啊，成塊皮嘅。咁你自己剪、自己裁、自己黐，咁呢，都完整咗一個獅頭，就覺得哇係覺得好似發夢咁啦。由細到大中意一個咁，因為獅頭呢樣嘢，你就算而家見到，你會覺得佢有一個威嚴喺度嘅。係啊係啊，你望實佢，你會覺得有個威嚴喺度。咁但係自己做咗嗰個呢，你會覺得佢係真係自己個仔。唯一一個唔可以冇咗嘅獅，即係自己一個獅頭。跟住突然間，阿張師傅佢就話：你使唔使開光啊？咁樣，即係我哋攞去廟度開光。因為佢話獅頭一定要俾一個靈性佢啦，即係一定要開光。好啦，跟住有一次就攞咗我個獅頭去，未開光之前，未開光之前就擺咗個展嘅。擺咗出嚟，喺一個細鋪頭度擺咗個舞獅展，咁就擺咗啲玩具，擺咗有少少畫，好多人同嗰個獅頭影相。咁擺完嗰個展，阿師傅就攞咗我個頭上咗去一間行山上去嘅，喺個廟度擺咗個對住間廟，跟住我就係咁影相。咁佢呢，就已經幫我整埋張被，即係個獅身嗰隻。跟住突然間，最仲有2個徒弟就着埋嗰條褲。跟住就坐咗喺度笠住個獅頭，跟住我就哇！突然間好似有咗生命咁。開頭都冇，佢哋2個就坐喺度啫。一到打鼓，因為一到起鼓嘅時候呢，佢哋突然間一齊企起身，跟住我就望住自己個仔識喐咁，好似即係我係想喊嘅嗰下，即係我用咗好多心機，又有自己一個獅頭。我本身諗住擺嘅啫嘛，我冇諗住佢喐㗎嘛，我冇諗住佢會俾人冇㗎嘛。跟住我就。突然間嗰下就好滿足，好感觸。跟住就開光完，打完鼓，跟住好得意嘅嗰個開光模式係佢要封住隻眼嘅，攞紅色布。佢要開完光攞支好搞笑。你咪見到人哋點睛嘅？點睛係點完睛啦，跟住要點塊鏡啦，跟住點個鼻啦，跟住要點最尾嗰下啦。最尾嗰下係要由頭頂一路掃到落去佢條尾嗰度嘅，即係連埋成個身，揸住支筆。咁支筆係有叫做朱砂，紅色嘅。我一路畫落去嗰陣時，個心一路痛。我畫到好靚啊！因為成個好粗嘅紅色要 cover 咗我畫嗰啲花紋，一路掃到你尾嗰度。跟住我一路話冇計啦，開光咁樣遮晒成個。跟住但係係咯，佢一喐係開心嘅。跟住呢。開完光咁我都算啦，佢已經幫我完成咗佢要嘅任務啦。咁我就諗掛咗喺 studio。咁但係呢，自己望下覺得好心噏啊，覺得佢可以好生猛咁樣嘅喎。點解日日掛喺度就咁唔喐咁？擺住啫，係啦。咁就突然間有一次嗰個其中一個徒弟，呢個張家班就話佢哋會去比賽，喺香港一個舞獅比賽。跟住話不如用你隻獅啦咁樣，跟住我就即刻話梗係好啦咁樣，跟住就用我隻獅嚟做咗個比賽咯。咁佢哋好似攞咗優異獎定唔知咩嘅。OK。係啊，跟住因為呢，開光嗰陣時都係得我一個人見到嘅啫，即係我自己喺間廟度同嗰啲獅隊人。但係比賽嗰次係全部人睇到，好多人圍住睇住嗰隻獅。咁當然我喺側邊就聽到好多聲音就話：哇冇，即係因為咧睇嗰啲好多都係傳統老師傅，做咩個機械師嘅？話點解塊鏡都冇啊？點解話又冇咩啊？又話唔威嚴啊？唔夠惡啊？咁但係係咁噶啦，即係我自己開心係啦，自己開心啦。咁又見佢跳跳扎扎，又喺度打關鬥啊！因為比賽佢哋做好多高難度動作，有片㗎，大家可以喺我個 IG 度。有一揾翻出嚟，跟住就係啦，好開心。而家個獅頭仲喺個獅隊度，我仲未攞翻嚟，因為我自己覺得掛喺我嗰度好似嘥咗嗰個。係啊，即係就算擺佢哋嗰度，佢哋都係唔喐嘅。但係佢哋有時練獅用其他獅打鼓嗰啲，我都覺得好似係。佢喺嗰個氣氛。係啦，喺嗰個氣氛裏邊。我有時我喺 studio 一熄燈，見到就咁好靜。
係咪提醒你自己要學翻幾招咁解？我咁啊唔得老啦，打鼓都 OK 嘅，勁打鼓 OK 我見到嗰啲僆仔好勁，嗰啲手瓜。我想講做師尾嗰個15歲啫，不過我冇做師尾嘅仲要力再過大力獅頭啊，啲係啊，係啊，哦係喎，佢要扶撐住佢㗎撐係啊前面嗰個。不過真係有時呢啲嘢好奇妙嘅。嗯，你講你淨係因為你好熱愛，突然間就有一個你做公仔，你又唔知點解誒咁啱一個賣嘅係其實係一個舞獅團嘅，係啊，仲俾個你畫係喎，整到嗰個獅頭呢啲嘢，即係你當初係完全唔會諗到有一日我係做公仔到有自己嘅獅可以有自己個頭。獅頭，仲要係由細到大都想要自己一個獅頭，點知係呢個期間度有。又唔係講啊，人哋講我有錢啦，我就自己買一個啦，又唔同噶喎。如果你自己買嘅，係啊，唔同㗎。佢突然間送俾我嗰陣時，我都覺得誒唔係嘅，好玩點會啊冇玩大佬，我知一個獅頭好貴㗎。好玩啊！係啦，所以誒仲得意係我之後咪做一隻細嘅 Q 版啲嘅舞獅，嗰個我係想將舞獅再大眾化少少，特登整一個叫獅仔嘅 Lion Kid，咁就細隻啲 Q 版啲嘅。嗰個又多，嗰個反而有女仔買喎，即係嗰個係多女仔買嘅喎，嗰隻有，因為圓碌碌可能我將舞獅整到佢 Q 啲。佢呢，知佢呢個又係估唔到嘅，好似話下年香港新年有啲活動會用我呢隻獅仔， OK，可能傾緊。但係佢有咁嘅提議，我已經覺得哇，好神奇。佢係啊諗好神奇起你都 OK 啦。係啊，好神奇。我覺得有時一個作品佢喺個時間長咗呢，多人睇咗呢，習慣咗呢，係始終會比較即係會發睇得一發啊！即係佢當初一睇佢會覺得哇好唐突啦，咁你放耐咗佢會覺得睇耐咗會順眼咗就嗰啲機會就會慢慢過嚟啦。即係所以自時己都機未到唔可以停，自己都要 keep 住俾 keep 住做啊嗰隻嘢曝光啊！而且當然，如果你係中意嗰樣嘢嘅，你做出嚟嘅，你始終係會，因為你好用心去做嘛，咁、始終係會吸引到同你好類似嘅嘅喜好嘅人會靠近噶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真係嗰種心想事情嗰種咁，心想事係，成同埋我哋嗰種感覺要真係要周圍走去擺展咯。當然，周圍走去擺展，你又會突然間發現，誒原來有一班咁嘅客喺呢個國家嘅喎，原來有一班咁中意你嘅嘢喺呢個國家度。你以為呢個國家你隻嘢喺呢個國家冇人買咩？喺嗰個國家原來有人買過。咁你就會不停，即係我哋周圍擺展推廣之餘，我哋自己都係嗰句吸能量。即係不停擺展係攰㗎，真係攰嘅。真係攰但係你見到啲支持者嘅互動呢，係嗰個能量，你會令到你更加去做多啲嘢出嚟嘅。係係啊，所以唔停得㗎，我哋都未停過，冇停冇停過我都唔知幾時放假。放假係咩嚟嘅？咩係放假放假啊？係咩嚟㗎？都唔係啊！前嗰排我老細俾我放咗假，去咗西班牙。我家姐住西班牙，就係我睇你喺嗰度畫畫，又啲風景靚到，簡直係冇可能發生嘅嘢，竟然望住個海喺度畫畫，會可以休閒到哇！嗰時候去咗幾耐咁啊？一個禮拜。一個禮拜，係啊，跟住就翻嚟，又再搏殺過。跟住我阿媽好搞笑喎！我喺嗰邊嗰陣時，我屋企人都問你有冇自己去過，有冇咁樣放假去過旅行？跟住我話冇喎，好似做咗玩具之後都係擺展，咪叫去旅行咯。係咯，叫出國啦，係啊。不過都係即係對我哋做緊嚟講，嘢。擺展咪叫咗去咗旅行咯，個感覺係咁。係啊，之前有一段時間都係即係成年入邊，係係啊，雖然係周圍飛，係喎，係啊，但係冇真係休息嘅。冇離開過會場。冇啊，真係冇嘅啊。原因都冇，最多玩係泰國前一日 Central World 我哋好熟㗎，邊度有嘢食？邊度有人熟？我哋而家好熟㗎，好熟啊！熟到出咗意外，我哋係冇去嘅。係啦，熟到唔想再去 Central World。係咁呢個喎而家呢個台北松山我哋都好都熟㗎，好熟下，係啊，
即係每一個展係咪華山啊？我哋都好熟，華山，我哋都好熟噶。即係每次都係你講早去又好，遲走又好，都係可能一兩日多出嚟，都喺附近行，都係附近啫嘛，見下朋友啊，食啲嘢咁樣就走啦。係啊，咁就去咗旅行㗎哇啦。頂籠咪如果台灣咪去下啲夜市咯。就係都係展後，都係展後，再即係做完嘢去咯。嗰幾個鐘啊。但係個心情唔一樣啊，即係你自己去玩同埋你工作嘅時候去行嘅時候，你心情唔一樣。要調係。你行夜市，你始終都會掛住聽日嘅嘢點樣處理啊？聽朝起唔起到身啊？又唔敢玩太夜嗰種啊！唔敢亂食嘢，第二日唔知肚痛啊乜鬼？會諗好多呢啲嘢。係啊，係個擺展，呢個係一個自我責任，突然間變咗去擺展，慣咗啦咁多年，周圍擺展。係啊。即係好，我覺得擺展有個好玩嘅地方就係好似見老朋友咁。朋友係啊，見朋友咯。每一個區域見老朋友，個個都識嘅。係啊，真全世界係全部會互相鼓勵啊！突然間全部都係知音人，都係做同樣嘢嘅，都係傾起嚟會舒服嘅。係啊，就會有翻嗰個動力啊！我同 Michael 識都唔係喺馬來西亞，唔係香港嘅，喺台灣啊，上海啊，係咪唱 K 嗰次？哦，係啊，上海我哋喺上海，好奇怪啊！我覺得嗰啲，我覺得嗰個 combination 我記得，哇！真係好奇怪啊！嗰個阿羅賓喺度，呢個係咩有 STS 啊 Molly 嘅，阿 Molly 即係 Cry Baby Molly 嘅嘅 Molly 啊， Molly 跟住仲有韓國嘅，韓國又喺世界真係 Lulu 豬又係，係，跟住我又喺度，Marco 嗰啲又Marco 都喺度，係啊 Marco。我先發覺原來我好早就識 Marco 噶。係啊，好細個啫 Marco 嗰陣時睇唔出啊，佢廿幾歲嘅啫嗰陣時。跟住總之突然間嗰個唔知邊個吹雞去唱 K 㗎。係喎，真係阿 Son 又喺度，阿 Son 喺度，阿 B 都喺度，係啦。 B 都喺度。我哋馬來西亞又係台灣、馬來西亞、韓國、香港，總之無啦啦走去唱 K 咯。韓國嘅仲跳泰國舞添，係啦，泰國，我仲喺中間度跳舞添。嗯，呢就係好玩嘅地方啦。係啦，即咁多年嚟諗下，都係大家一班朋友。難得咧係會聚集喺一齊做其他嘢。好搞笑，好得意呢，就係我哋已經熟到 friend，即可以話見得多到唔使 social。即唔使 social 嘅意思係，譬如見到啲新朋友，咪見到喺一個展度見到，喂點啊你咁樣，但係我哋見到係，喂，即係又係你，我哋見到可能嗰4日都係咁。係啊，大家都係望住。之後到最尾執嘢嗰時候，走啦，拜拜，下一場邊度啊？台灣見啦。因為有時有點解我哋會做呢個 MAS 嘅呢個 My Artist Story 嘅雜誌，同埋做呢個 podcast，我哋發覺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喺好多會場都見到面嘅，但係其實冇深入去了解到對方嘅一啲創作創作背景啊，所有嘢。而且係因為嗰陣時都係因為 Elephant 邀請，先同一啲韓國㗎、泰國㗎、印尼㗎傾比較耐啲，因為每個喺嗰個 area 每個朝頭早都會食早餐㗎嘛，成日面對面咁樣就會傾下啲比較細節啲嘅嘢咯，先發覺其實大家好多故仔可以分享㗎喎。我好開心㗎，你哋邀請我，真係因為我都冇乜，反而調翻轉，我係冇乜機會同人講呢啲嘢嘅，因為我係獨立㗎嘛公司。對住你老細講嘅，老細唔想聽。同埋擺展呢，始終我老細喺度呢，冇人敢過嚟同我講嘢㗎。即唔係啊？會見到我哋一檔咁樣，唔會過嚟，知道大家同埋擺緊展，大家都有嘢忙緊。係啊，係啊，你傾都係一兩句咁樣之後就係咁先㗎啦。係啊，有時會覺得尷尬，想約你哋去邊度食飯添，跟住唔好你哋有約啊，咁即係諗好多呢啲嘢。但係會係啊，係咁㗎啦，見面就開心㗎啦。因為都係今朝 Michael 講。本來我哋之前知道你哋會嚟，心入邊都會諗到，哇！如果請到1、2個上嚟傾偈，之後 Michael 講冇啦，佢哋嘅時間表好滿嘅，都係嚟嗰幾日之後就走啦，全部都趕住翻去準備台北啲展。
又講 OK 啦，算啦，冇想講啦，最多喺會場度喺展場度咁樣見一見咁樣傾下偈咁樣算啦。都係 high bye 咁 high bye 咁樣。樣咁樣，突然間今朝佢同我講阿歡講今晚可以喎。我就幾揾個喂最年輕嗰個，佢應該得啩，捱夜少少。我諗下，今晚我哋咪講約咗食飯嘅咩？食飯食得嚟幾點喎？唔理啊，我唔理佢啊。所以咁樣唔係啊，琴日佢一同我講，我都話唔係我想嚟啊，因為我有睇㗎，你哋啲 podcast，跟住我傾咁鬼長嘅做咩？唔係我老實講，我睇唔完嘅，因為次次都講好長講好耐啊好長，但係我有睇，跟住我都話我想嚟，我想嚟呢度睇下，難得可以嚟到，梗係一齊 join 傾下偈咧。係啊係啊，其實因為你做咗咁多作品，我哋一路都有睇，但係就冇真係去了解點解同埋後邊點樣發展嘅。好難嘅，其實即係就算唔係我明嘅，即係大家都係咁嘅。其實你會好難，即係譬如擺間展，我無啦啦走過去你度，跟住望住隻嘢，喂，呢個背後古仔係咩？係咯，邊有咁多時間？你唔好搞我啦，走開！點會咁樣問㗎嘛啦？但係因為有好多時候，因為好多新朋友會問：誒點樣創作一個公仔啊？點樣做玩具啊？即係唔係畫個 QQ 公仔咁樣擺出去就賣㗎？係其實拉尾有好多計算啊，係有好多挫折啊，有好多唔即係一直改變啊，係有好多故仔啊。唔好一個如果新入嚟做 designer toy 嘅人，唔好真係諗住整隻得意嘅嘢就買到。因為大家可能第一個觀念就係Pokemon嗰啲咁得意，應該就係咁樣噶啦。係啊，真係搞衰。唔係，即係因為多得 Pokemon，係啦係有將呢個嘢比較普遍化好普少少啦。遍化，係啦，多咗人認識 designer toy 嘅，但係要了解真正嘅 designer toy 咯，即係嗰個背後故仔嗰個。designer 嘅 concept 佢嘅心機喺邊度咯？即係嗱，應該可以咁講，將隻嘢做得靚同吸引係我哋嘅職責，係我哋要俾 fans 嘅誠意。但係希望你哋都嘗試去同我哋唔使驚我哋㗎，同我哋傾多啲偈。係啊，唔好成日驚我哋啦！我唔明點解咁驚我哋㗎。即係傾多啲偈，問下我哋嘢，我哋隨時答傾偈啫嘛，朋友。今次都我哋都會同好多，就算係收藏家又好，朋友又好，做設計又好，都講今次係好機會嘅，有呢個10零個 artist 香港過嚟咁樣。係啊，有機會你唔使出國都可以同佢哋交流喎。唔好講你啊，我都唔會，我都好少同佢哋。一班咁樣，即係呢度10幾個，我哋平時都好少會特登傾偈接觸㗎，因為大家都有各有各忙，又係好似你咁一樣啊，擺展咪嗨大家忙緊，係咯，難得咁樣有個機會，係開心誒。OK，跟住落嚟仲有咩安排？即係今年應該係咁都上下7、8、8㗎啦，應該都仲有11月。11、12咯。Amazing Toy Show，台北 Amazing Toy Show，跟住1月係而家諗緊，台南會去，台南會去，跟住1月尾佢哋又話可能係，哇！你咁樣諗好似黐住晒喎。等陣先，我哋係咪唔應該問啊？ 1月台南，1月尾佢哋話可能係印尼，跟住2月頭係東京，跟住2月1月尾係1月尾係印尼有個，跟住上次嗰個上次嗰個咯，應該係上次嗰個咯。 2月頭係 One Fest 係嘛？Wonder Festival。 Wonder Fest，邊區嘅 Wonder Fest？東京日本咯，東京哦，東區。係 Winter 嗰個。 Winter 嘅。跟住2月尾我唔記得啦，我希望冇啦。邊度可能會冇啊？4月又 TTE 泰國咯，之後係咁連住落噶啦。係啊，之後唔知咩就一年都見幾次我哋嘅真係。係啦，大把展啦。即係每個月都有啦。差唔多。陰公。嗱，你諗下，大家，sorry，每個月都有展，但係每個展我哋都想要有新嘢，即係都要有新嘢去
去襯托成個去係啦，即係有誠意咁樣，有誠意啲有嘢公佈。咁係咯，咁上一隻嘢都未賣，即係我哋做 designer toy 就係咁，就係咁啦，係咁，因為不停係輸出。不停咁係啦。哦，OK，應該都差唔多啦，我哋傾到。好啊，多謝你哋哦，真係多謝你哋。雖然我而家係眼瞓，我好多個鐘，好多個鐘咯，我哋都講差唔多咗，希望鏡頭前嘅聽咗個節目嘅朋友可以更加了解成個玩具創作嘅過程啦。 Yes 咁其實呢啲嘢我哋自己經歷過先會知嘅。係啊，真係就算我俾你哋點樣講，我哋俾你哋好多意見，其實都冇用噶。係要自己你唔要自己做你都唔去撞知道有幾辛苦，要幾多嘢要知道啊。係啊，要自己撞頂，同埋當然撞咗就，因為一路上其實睇到好多，睇到身邊一啲創作者又好，一啲朋友又好，佢哋都會即係撞得多會想放棄嘅。咁我都希望就大家會堅持少少啦，最後腳步慢啲都好過你放棄啦。最後加一句補一句喎，好中意一句嘢嘅就係死啦，好中意但係成日唔記得。果然眼瞓咯。You learn nothing from successful， 係啊，我記得啦。But you learn everything from Failure Yeah， 係好啱㗎呢句嘢。呢句嘢係你即係冇撞板，你先有問題。即係你要失敗好多次之後，你先吸收到經驗，先學到嘢。太順反而驚添啊！有時我哋都見過好多好多好順嘅人嘅，都之後都好多問題出現。係啊，所以自己增值自己最緊要。係啦，同埋咪係咯，諗唔明咪同我哋傾下。我哋都好多嘢諗唔明，都要同人傾偈嘅。係啊，都係傾翻嚟嘅。係啊，我哋嘅前輩亦都有前輩，亦都有前輩。係啦，係啊。好，所以大家都係咁樣傾偈。好，咁真係好多謝阿歡 Thank you，嚟我哋嘅節目。今次大家聽得明就好啦。聽得明我講嘢好沉啊，把聲。冇問題，冇問題。冇問題。 Then 我哋今次都因為呢個係我好多年前買嘅，就今次阿歡嚟到，北師就自己收啦，呢個我得一隻嘅啫。呢個藍絲又多模型嚟嘅。模型嚟嘅呢個，so 今次就本嚟買嚟自己改嘅，不過都收咗好多年都未改，都未開工。係咁噶啦，係咁啦，收住啊！咁見今日一集咁樣就送一套出去啦。就你哋就係留言啦。係啦。不過都係俾馬來西亞嘅啫，因為運費真係唔係講笑。冇錯。打翻馬來西亞，所以一套呢個藍絲嘅模型。係。所以你哋就留言，可能我哋之後會解。阿歡嘅其中一個作品啦，任何一個作品，因為你有好多作品。如果你寫得出嗰個呢個成個古仔嘅話，都 OK 嘅。我都想啊，我都想啊。上啲人都問我幾時畫埋落去，我答你唔到。得閒先啦。真係得閒先啦。OK 啦，今次就係多謝阿歡，翻嚟休息。多謝，辛苦晒。 like 啊，大家記得真係like share subscribe，因為每一個設計師上嚟講故仔呢，其實都講每一次都破紀錄嘅，我哋所以你可以聽到呢段呢，其實真係好多謝你啊，係好多謝你，真係好多謝你。而且歡係今日先到馬來西亞就上咗我哋節目，講咗咁長嘅故仔，幾多個鐘未瞓啊？證明我幾多嘢想講，但係講完就翻去好好瞓覺啦。好多謝你哋啊！好少會有機會俾會拖 designer 分享咁多事。講真，即係亦都好少會俾咁多時間去傾咁嘅嘢，傾偈咁樣，係真係冇乜嘅。咁呢集其實我哋都錄到幾輕鬆下嘅，因為佢講好多啊，自由發揮，停唔到啊，自由發揮。所以我老細成日話我講錯嘢㗎。
應該今次冇講到啦，OK 啦，OK 啦，好好唔該晒，再見，拜，peace out。拜。拜拜。